首先同我哋見面嘅係新一代嘅梟雄，賭霸嘅接班人任天仇先生。佢今次嘅對手係精英中嘅精英，傳奇中嘅傳奇，賭神之子沙三少。賭神同賭霸係賭壇兩大奇人，當年一戰不分勝負。今日由佢哋傳人再比高低，贏咗嘅當然會成為賭壇嘅至尊，仲可以得到對方名下所有物業同埋一隻手。呢場比賽分3盤2勝，所有賭例由2位訂立，請2位揀賭具。沙三少，俾個機會你話事，你揀先。我挑，我使過你咁客氣啊！我天九牌九麻雀翻攤輪盤數輕，乜都識。咁就玩識啊！請開鐘。沙先生6636點，任先生請開鐘。任先生7642點。你出水，我點出水？你多咗粒色。係喎，頭先冇話玩幾多粒色，梗係多嗰個贏。又係喎。吓，咁都算？任先生為人雖然蠱惑，但係同賭錢係兩回事。第一局任先生勝。嗱，你哋講噶。第二局開始。等陣，咪啦，講明先啊！呢鋪6粒鬥勢，唔准打爛色仔，唔准收埋色仔，小粒都當輸。冇問題。任先生1點。睇你話唔准打爛，唔准收埋，我睇你點細過1點。咁你就學嘢啦，細佬。沙先生冇點。第二局沙先生勝。多謝，多謝大家。跟住到我話事，呢一局賭一粒鬥大，規矩照舊。好啊。第3局開始。如果咁多人大得過我啊真係輸得心服口服。怕你死唔眼閉。哇，真係大喎！哇！由表面到事實，都證明任先生嗰粒色係大過沙先生嗰粒色，所以今日嘅比賽係任先生贏。我斬佢手落嚟。唔使，我自己嚟。阿發，攞刀嚟。果然夠豪氣，不愧係賭神之子。梗係夠豪氣啦！隻手都唔係我嘅，佢嘅啫嘛。規矩話輸隻手啫，又冇話輸我隻手，係嘛？你對手下咁殘忍，唔怕俾人哋笑你？
有咩咁殘忍啫？啲手都唔係我嘅，假嘅啫嘛。啲血標咧逼唔逼真啊？今次算你過到關，下次冇咁好彩。我唔到啊！我唔到啊！自從三少輸俾任天仇之後，成日發惡夢啊！鬼叫佢老豆係賭神咩？阿爸又係嘅，死鬼咗咪算咯，搞咁多嘢做咩啫？明知阿哥啊係咩料噶啦，唉，做咩係都要佢同嗰個任天仇賭喎？唉，呢個係佢自己嘅心願嚟，就算佢贏唔到賭霸，都希望佢嘅後代贏到賭聖噶嘛。咁就唔啱啦！有咩由上一代恩怨要下一代承受啫？唉，以阿哥嘅資質啊，都唔知幾時先贏到個任天仇，都唔了解自己個仔嘅，明明係嚿叉燒啊嘛，冇理由當咗佢係嚿鮑魚噶，信冇咗可？咩啫？佢都知自己生個叉燒啦，係嘛？冇理由自己食咗佢噶嘛。唉，咁咪希望拗下咯，變翻條魚生咯。而家都好，佢個目標，如果一早分身家已經洗清啦。唔想害死佢嘅，咪分埋俾我哋咯。我哋做人好有目標噶。你兩個好得佢好多咩？如果佢係叉燒啊，你兩隻嘢就係分題啦。一日到黑都掛住瞓，日瞓夜瞓，連眼屎都要幫你抹埋啊！邊有人叫你抹啫？係你自己順手抹埋啫嘛！一日都係你啦，整慣晒屍勢啊！係啊，我哋啊搞成咁都係你同阿爸害嘅啫。阿爸淨係識得掛住賭，你啊淨係識得嗌人早啲唞。係啊，而家唔方唔早唞啊，又眼瞓添啊！阿嫂喊成咁，梗係俾大哥蝦。阿嫂份人好快冇事嘅。唉，做呢個大家庭嘅新抱真係辛苦啊！你做咩霎熟狗頭咁望住我啫？你頭先話我苦口苦面啊嘛，所以咪落樓下搞興自己啲心情咯。點知你又唔中意，咁你想我點喎？我冇想你點啊！你唔覺得我好煩嘅咩？壓力啊！你感覺唔到周圍都有壓力嘅咩？可能真係有啲啊！我揾個工程師翻嚟 check check 啊！我都唔明阿爸點解係都要我娶你嘅。好彩同你結咗婚到而家，仔都冇個啫。如果唔係，我分分鐘懷疑我替我爸食咗啲死貓啊！相公，你唔可以咁講噶，你唔可以冤枉我同老爺噶。我哋兩個係清白。我同你講幾多次唔好叫我相公啊！而家除咗打麻將，冇人叫相公噶。咁你係我老公，我唔叫你相公，唔通叫你官人咩？你可唔可以當唔識我啫？可以。相逢何必曾相識，我覺得好浪漫啊！你咁大聲嗌，係咪有需要咧？翻出去！我要你孭我。我叫你一個人翻出去啊！咁你留喺度做乜嘢啊？吓！你當我喺度做咩啫？哦，我知啦，結咗婚咁耐，你都搣唔甩嗰鋪嘢啊！你知唔知咁做好傷身噶？邊啲嘢啊？你自己知自己事啦，你點得住我喎？喂，我吔口煙有乜對你唔住啊？哎呀，食煙會生 cancer 噶，生 cancer 會死噶，咁你死咗我咪守寡咯。真係咁易死，我第一個俾你食啊！我唔會拒絕你噶，死在膚淺一枝花，好多女人恨都恨唔到嘅。我覺得呢個感覺好浪漫啊！你折磨我啦，我任意俾你。細妹姐，三少叫我啊！防止有醋會開門未？做咩啊？哎呀，的少啦，人到毀滅啦！相公，點解你要咁對我喎？三少咁樣對你就算好噶啦，攞去人道毀滅啦，叫做死得舒舒服服啊！佢老豆仲，你做咩啊？咩事啊？我同你講咗幾多次，唔好喺我面前提我老豆啫，一提起我心就情痛啊！咁奇？有乜咁奇啊？大嗱幾廿億啊，有得睇冇得使。嗱，呢本咁嘅爛鬼存摺啊，之後你揭到爛啊，都唔明阿爸點解咁對我嘅？係咯，呢個問題我想問咗你好耐噶啦。哎呀，真
真係一代不如一代啊！如果佢老豆以前嘅權，呢邊啊，哎呀，唔好提個老嘢啊！唔好提佢。咁我嘅人生仲有咩意義？他是我人生裏的傳奇。屌，咩傳奇啫？咪一人一個。佢唔係人，佢係我所有，係我全部。因為佢係好特別嘅，特別。你同佢啊，一定有路。我同佢冇路有路。我同佢只有小徑。小景咩意思啊？即係咩啫？講英文，無端端就講英文，你同佢之間一定有啲不可告人嘅秘密嘅。我同佢之間只有一個秘密，咩秘密啊？就係你。我事情就係咁嘅，當年我係應承過佢要好好咁照顧你，等你長大成人，出人頭地，成為新一代嘅賭神。睇怕我今次，你咩咁我知，你哋個個都睇小我噶。好啊，我就俾你哋睇小。幫我執翻個耳嘴。相公忍住辣嘴啊！相公啊，你識睇小自己就好啦。你知唔知你以前實在太自大？放一啦！你打死我都要講噶啦！我哋為乜事為咗個幾廿億，搞到自己咁痛苦啫？你唔係晚晚出咗去玩，就係瞓喺張床度發惡夢。你睇下，瘦到呢度 lift 晒啦。不如我哋輸咗俾任天就罷啦。我哋冇錢咪一樣咁開心。吓，冇錢都會好開心嘅。咁有錢豈不是開心到不得了？咁點解仲要放棄啊？日日最衰都係任天仇，佢左頭左勢。如果唔係一早我已經硬腳啊！我一定要殺咗佢。為咗去對付任天仇，我已經練成咗先天神功第一重，而家已經可以用滾油嚟洗手啦。冇啊！神功啊！你啲咁嘅眼神真係好鄙視我啦，係嘛？佢唔係咁嘅意思。唔俾啲嘢你睇下，以為我流㗎。阿公嗌得咁凄厲嘅，相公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咁啊好啊！少拉你好似有事啊！點解轉咗個手把聲嘅？但係問題而家係叫你去賭錢喎，咁同佢啲先天神功有咩關係啊？我唔理，賭我唔夠佢賭噶啦。不過我唔會俾佢贏得咁自在。如果佢真係贏咗我嘅話，我一掌就打死佢。相公冇落隻手啊！而家第二重鹿頭。哦，點解上邊會壓得越嚟越凄厲嘅？唔使驚啊！啊，我呢次死梗噶啦！冇乜事嘅，窿一少少啫嘛。今次冇事啫，下次冇咁好彩噶啦嘛！我聽講先天神功第3重啊，係炸大腸啊！啲腸一炸就縮噶啦嘛，我容乜易變咗豉油雞腸喎？係佢又係嘅，好寒喎，學埋佢死鬼老豆，有咩唔掂咧？練埋嗰啲咩先天神功嗰啲嘢啊，唔掂嘅。唉，聽得當就得嘅啫，係嘛？咁我點算喎？你而家唯一嘅方法啦，就係等。吓？等到幾時啊？等到佢練到呢個第9重，聽講話練到第9重就會黐線嘅。我等唔到咁耐噶咯噃。咁仲有一個方法，就係唔等。咁點啊？唔等咪要幫佢解決問題咯。解決咩問題啊？我淨係得一個可以贏到呢個任天堂啊，唔係任天仇。咁點先贏到佢啊？搵到個中國賭聖許文龍咪得啦，嚟揸住個杯，掹下佢真，執翻佢。做咩？唉，你一手好掂啊，冇事啊。死啦！我呢隻手痛過呢隻手啊！唔痛咩？好痛啊！好冇事啊痛啊！仲係好痛啊！哎呀！係啊，痛係正常噶，冇事冇事。如果俾上官知道，我驚傷佢自尊心啊！傻啦，嗰個有咩自尊唔自尊啊？點可以用呢個手啊？我連人家都可以唔要啊！好似話。唔係。各位觀眾，
來自深圳特區嘅中國賭聖許文龍先生。跟住落嚟，許先生會為大家表演佢最拿手嘅捽牌絕技。邊個影相？捽啦！喺我發工嘅時候，我就自就嘅俾人影相。喂，唔好咁啦，影相好閒啫。請問你咪許生啊？想揾我簽名啊？我簽名收錢嘅喎。哦，唔係，我姓沙噶，我叫 Lulu 啊。前幾日打俾你嗰個咧。哦，Miss Lulu Sa， sit down please，sit down please。唔該，我今次嚟揾你嘅目的咧，就係想教你老公點捽牌贏任天仇啊嘛。既然你咁信任我，我一定盡力而為嘅。至於酬金方面點樣計咧？唉，求其封翻封利是俾我飲茶咪得咯。唔得，講清楚好啲。好啊，咁就1500啦。1500咁少啊？我封夠2000啊吓！嗱，牙齒當金使啊，咁就2000萬啦。2000萬？大陸啲嘢咁貴，我揾個第二個啦。乜你以為2000 yen 啊？1000啊，1200咧。做人要牙齒當金使得㗎，2000又係你講嘅，家就變咗1200，你做人真係冇乜立場㗎喎。許生，你當我好衰啊？嚇，你幫下我啊！你當年尾收爐1500萬啊，好冇啊？好冇啊？1500係我講啊嘛，你夾硬要俾人哋收2000，咁你逼咗我收2000啦，咁你叫我點收翻1500啫？不過大家企得唔埋啦，咁啊一好價1750啦，不過你要包埋稅噶噃。1750？ 1750萬一，喂1750萬二，好，1750萬就1750萬啦。Honey，咁你記得啦喎，到時要親自嚟火車站度接我。喂，做咩啫你嚇？喂，冇啦，做咩啫你？咁口講無憑啊嘛，點都要收翻啲 deposit 先得㗎。Honey，仲有啊，哎呀，到時叫多啲記者嚟火車站度影我相喎，唔走先咯。咁係丟咯喎，屌，真係丟咯喎，屌，係咯喎，唔該。喂，出場啊！喂，講唔掂數啊！出咩場啫？叫你出場啊！想影相係俾錢，冇錢使係假，冇錢我唔出場噶。喂，你唔出場，我驚住南京大屠殺啊！邊差過咁惡啊？冇嘢嘛？出手都頗為重。咩人嚟㗎？日本山口組啊！只要你唔早啲講，任生，聽講沙三少請咗中國賭聖許文龍翻嚟喎。我唔會俾呢個機會佢。去日本揾子清翻嚟。係。嗱，我個人就好順攤，教嘢絕對唔會教少少。你想學捽牌啫？我唔單止可以將全套嘅捽牌技術教俾你，仲可以將全套嘅捽牌秘笈咧賣埋俾你。真係有咁順攤？
嗱，我首先隆重介紹俾你嘅呢，就係我哋出版社出版嘅《出牌入門》。講咩㗎？講乜嘢？作為一個未來嘅賭聖，你係有必要知道一啲必須要知道嘅嘢，就係啤牌究竟係乜嘢。喺呢一新聞就係介紹煙史。屌，唔通連煙史我都唔知咁蠢咩？唔知係你識啦，冇錯。呢本書原本係為咗1歲至3歲未見過啤牌嘅細路仔而設嘅，既然閣下識啦，咁即係唔需要啦。再你介紹嘅呢，就係由我哋祖師爺傳落嚟嘅捽牌秘笈嘅手抄本，呢本係非常之珍貴嘅手抄本嚟嘅。咁當然你係唔捨得用噶啦，所以我哋就有一個金裝豪華嘅硬皮版本。呢本呢，就係貨大家擺喺書櫃裏邊陳設用嘅啫。咁就我哋就有呢一個精雕細琢嘅木刻版，就係俾你晒嘢用嘅。咁當然啦，為咗方便攜帶啦，我哋就出咗 pocket size 嘅版本，就係俾你帶去現場嗰度用嘅。又為咗方便嗰啲少讀書唔係好識字或者冇乜時間嘅人呢，我哋就有個速成版，係函授課程嚟嘅。呢個函授課程呢，就包括有2餅錄音帶、1本書，咁啊各大報攤均有代售嘅。不過當然啦，如果你向我私人買咯，我俾翻個優惠價過你。唔記得提醒你，而家係春節期間，我哋將會有一個特別嘅大抽獎，頭獎呢就單人單程飛往桂林嘅機票1張。你試諗下，喺山明水秀嘅地方下邊學捽牌，係幾咁寫意呢？如果就咁就識捽牌啊，豈不是個個都係賭聖？你誤會呢，識捽牌未必係賭聖，要做賭聖要講風範噶噃。咁講起風範咧，當然就唔少得賭聖戰衣。你係咪覺得自己好威水呢？呢個係 free size，只有一個顏色，但係我哋分有貂毛同埋冇貂毛2種。有貂毛只係貴10零萬啫。一般渴望做賭聖嘅人都唔會志在區區嘅數目。同時，我哋名下嘅產品亦都有賭聖章、賭聖法藍同埋賭聖法語。小拉，佢哋咁耐都唔出嚟嘅？可能佢同相公一見如故啊！快啲講，究竟點樣先至可以捽到4條煙？唉，大哥，我講就講晒，做就做晒啦，家下連本秘笈都俾埋你，仲想我點啫？好啦好啦，最多我放埋餅錄影帶俾你睇啦，好未？錄影帶？周星星，喂，你撚化我啊？你唔好睇輕呢10零20個鏡頭喎，我都喺度學翻嚟嘅咋。哇！如果咁都學得識，我使乜咁多錢請你落嚟啊？咁你又明唔明啲人點解嘥幾百蚊買飛去睇演唱會？20零蚊就有隻翻版 CD 喎，係嘛？睇偶像啊嘛，佢哋唔係想學嘢，想睇我嘅啫。我絕對明白你家下嘅心情。老實講，死啦你！係你出拳都幾重啊？師承何處啊？你咪你而家已經中咗我天仙神功第3重嘅無形波動拳，3日之內你交唔出嗰本秘笈嘅，我包你噴血而死！問你驚未？聽講家下出緊血嗰個係你噃，咩波動拳我就唔乜曉啦，醫學常識我讀有少少，我就係知道家下你仲唔快啲趕去止血嘅話呢，3、5、7日你就會失血過多而死。我返房唞唞。練完啦？你冇事啊嘛？練完啦，真聰明，有我要潛質。睇下3少啊！難得，好啊難得。你真係冇事啊嘛？有咩事啊？哎呀，相公，你練嘢練到咁勤力，練到出血啊？懵㗎你，快啲同我攞紗布啦！出去啦，出去啦！哦，好啊。點解會咁㗎？哇！揾間減房招呼我啊！早知同佢哋講我要住香格里拉啦。話晒我都係中國國寶嚟啊！唉，唔係啦。嗱，臨穩定病埋本真本秘笈先。通常最危險嘅地方係最安全嘅。呢度夠晒危險啦，即夠安全咯。
冇錯，照我估計呢，份秘笈一定喺佢身上。要埋佢身呢，只有一個辦法，就係用美人計。三小姐，原來啲有錢人咁多怪癖嘅，中意做自己嘅蠟像放喺屋企。蠟像都抽抽水先。哎呀，仲以為蠟像添，原來真人嚟㗎。真人就唔好夜媽媽企喺樹唔出聲啦，抵你死啊！真係。都話咗你條橋唔得噶啦。冇話你蠢，叫你扮被動啫，唔係叫你碌木咁棟喺樹啊嘛。你睇你包到成隻粽咁，佢邊處會對你起痰啊？咁即係點啊？被動失敗，唯有主動出擊，換件勁啲嘅衫。出擊啊？咪即係要打？龍哥，冇人嘅。龍哥，喂，你究竟有冇問實你阿哥？夜媽媽個男人房會有咩事發生啊？我問咗啦，我阿哥話唔係佢叫我過嚟，係我自己要嚟同你切磋武藝嘅。切磋武藝？喂，我合約冇寫明嚟切磋喎，我只係嚟捽牌啫喎，我。如果你唔應承我自殺噶。你中意死咪去死咯。我真係死噶。係，快啲唔好阻住我食橙。我今次係真噶啦。死咗晒啲，不如益下我。我死，咁不如你死啦。許生，咩事啊？你喺度啱啦，我唔玩啦，我哋係翻歸啦。喂，做咩啫？咩事啊？我而家係出牌噶嘛，我唔係嚟俾人打噶嘛。唉，咪啦，我聽日要扯啦。邊個打成你咁啊？乜你聽唔到嘅咩？吓，你哋二姑娘啊。係。啊，哎呀，唔好嬲，唔好嬲，唔好嬲，我同你教訓佢，唔好嬲吓。二姑娘，為咩事打許生打到咁啊？阿嫂，哇！你曳啊，半夜生一化咁嘅妝，哎呀，快啲抹咗佢啦，嚇死人咩？你快啲抹。阿嫂係真噶，唔係化妝噶。真噶？陰公咯！你兩個做咩打交打成咁啊？阿哥叫噶嘛，佢話咁樣先揾到本秘笈喎。咁揾到未啊？揾就揾到啦。喺邊啊？不過咁多本都唔知邊本係真噶。求其拿本翻去交差算啦。嚟，過去啦，小心啲啊！一陣同你敷藥啊！嚟，扶住我，小心下，小心啲，坐喺呢度啊！嚟，慢慢跟住啦，跟住啊，小心！唉，真係陰公咯，真係。相公啊，二姑娘揾到本秘笈翻嚟啦。係？係啊。就憑你，我係咪幾信啊？真噶，唔信你睇下。真噶。呢本嘢啊，九成係流噶，一定係個衰公想靠我嚟扇我啊！睇完用乜嘢走火入魔噶？我啊真係冇咁笨。咁而家點啊？再攞個咯。咁就慘啦。錢係嘛？即係我諗住咁嘅，許生。事成之後我一次過俾晒你啊，好冇啊？迷人遠景難估計係嘛？錢財落袋先係最實際，即係
識做許啊！生，你咪攞咗我嗰啲咁嘅 deposit 嘅嚇？只得個雞碎咁多，如果你找埋啲尾數俾我，咪至好啦，係嘛？但係嗱千幾萬，我點俾你啊？過2日啦，好唔好啊？講明係香港俾晒噶嘛，許生唔得㗎，唔俾得你㗎，老爺臨死先俾我㗎，我點都攞俾你，家傳之寶嚟㗎，唔得㗎，一樣唔得㗎。你好嘢，俾多2日時間你。如果你唔俾晒啲錢我咧，我就唔教曉你老公點出牌。我睇佢點參賽。少奶啊！少奶，弊啦弊啦，3次出牌最到疏咗啊！嚇！各位觀眾，4條煙，妖，你咩啫？嚇！你鬼鬼祟祟裝我做咩？冇，頭先細妹姐話你出牌出到疏咗，我咪上嚟睇下你有冇事咯。妹姐叫你撲街，你唔撲街，縮你個死人頭啊！我沙三少份人似係咁脆弱嘅咩？咁你使乜起勢喺度咁樣揼下揼下喎？冇，我諗住呢啲嘢唔多唔少呢啲旁門左道，或者溝少啲神打落去會掂咧？點知都唔掂。我都唔明嘅。嗱，捽牌好易嘅啫嘛，揦住隻牌捽下捽下捽下，以你咁聰明啊，一定捽到噶啦。咁啊係。嗱，我都捽到啦。嚇！哦，你死啦！原來你識捽牌，唔話俾我聽。唔係啊，相公，我撞彩嘅咋。你唔信嗱，我再捽多一次俾你睇下。誒，又係煙喎。點解？哼，你都算鬼馬啦，收埋埋啲好料唔話我聽係嘛？冇啊！吸星大法。各位觀眾，4條煙，哈哈哈哈哈！終於俾我練成捽牌神功嘅老婆。相公啊，我諗你搞錯啦。唔係啩？副牌都有4日煙噶啦，你咁啱攞到啫嘛。吓？真係喎，冇理由你捽到我捽唔到噶嘛？唔通我嘅吸星大法失靈？係啊，你咁耐冇練，可能會失靈添啊。咁你啲捽牌技術喺邊度學翻嚟噶？琴晚二姑娘攞翻嚟嗰本秘笈，我覺得啲公仔幾得意，我咪攞嚟學下咯。哦，咁而家本秘笈咧？我抌咗啦。抌咗都唔怕噶，你教我咪得咯。唉，教鬼教馬咩？頭先俾你嚇嚇，乜嘢都冇晒啦。你嗰啲吸星大法應該吸到性啊，唔好吸我啊嘛。係喎，一時醒唔起添吓，我即刻去補習下先。睇佢有咩笠得就笠咯。喂，嚟緊啊，掂唔掂啊？嚇，谷到好痕噶啦，整啲啊，得唔得啊？吸星大法，哎呀，抽筋！相公，相公，係佢一日同你玩下嘅啫。相公，相公，成家人都黐線。喂，喺度。相公啊，你今次唔會抽筋啊嘛？你定啊！我已經做晒熱身運動噶啦。嚟啦！吸星大法！係啊！相公，點啊？又舐嘢啊？點啊？舐晒，舐到正啊！啲有錢人家真係零舍衰格格咁，食咪食咯，使乜衝出嚟搶至得噶真係。相公，相公啊，你得翻半條人命，不如你早啲休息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得，一個人喺瞓覺嘅時候就係最冇防備嘅時候。咁好嘅機會，我點可以放過啊？係嘛？相公連朗口都別樹一格嘅。
9成日個沙三少走嚟搞搞震，都攞定碌嘢招呼你啦。究竟係邊個？肥表。呢次你仲唔死？吸星大法！睇你走到去邊？怪俠一枝梅？怪俠一枝梅。相公，哎呀，相公啦，做咩你？你盲嘅咩？中晒啦！嚟，我扶你翻入房先，嚟小心啲。唞下冇事嘅咧。細妹姐啊，相公話有人要暗殺佢啊！唔係啊，9成係任天仇俾人哋殺到成嘅真啊！咁使唔使揾人翻嚟保護佢咧？我諗下先啊。如果有人似許生咁就好啦。揾怪俠一枝梅啊！怪俠一枝梅似許生嘅咩？話明係怪俠嘛，有時似許生啊，有時似你，有時似我都唔定噶。快啲揾佢啦！我去揾啊！佢真係似我似得咁緊要？絕對似啦，唔淨止身形啊、外形啊，連個屁股都似埋。咁佢咪好英偉？冇可能嘅，世間上仲點會有如此美男呢？佢唔多唔少都要有啲瑕疵喎。咁係啊，不過佢冇你咁靚仔。細妹姐，你啊實在太誇張啦！係，我係天生就比較英俊不凡，惹嚟艷羨嘅目光，所以我都覺得做人啊低調啲好。所以你要我扮醜少少嚟就佢，我真係唔好介意。之但係我唔識打，咁你叫我點扮怪俠一枝梅呢？咁唔得，要打人真係怪俠一枝梅先出現噶啦。講得咁均真，你同佢好熟嘅咩？係。咁唏噓嘅你，唔通你後生嗰陣時同佢有過一段可歌可泣嘅愛情故事？唔係。啊，唔通係你老嚟發姣整翻段忘年之戀啊咧？都唔係。咁又唔係，咁又唔係。咁究竟你同佢咩關係啊？你唔好逼我講啦。哦，你係咪曾經俾佢侮辱過？所以你唔肯話俾我聽？你唔怕講喎？你唔好再逼我講啦。嗱，你唔講我唔幫你噶。好，既然係咁，我就唯有話俾你聽啦。其實我係怪俠一枝梅，冇錯，我就係當年名震江湖、劫富濟貧嘅怪俠一枝梅啊！你記唔記得以前夜媽媽有人塞奶粉俾你飲？乜嗰個唔係聖誕老人嚟嘅咩？喂，你用下腦啦！聖誕老人個個禮拜嚟咩？一年先至嚟一次咋？如果你一年先至飲一次奶粉，餓死咗好耐啦！唔係，但係我都唔係好信嘅。我，喂，誒，咁你記唔記得隻奶粉係咩牌子啊？依稀記得，好似係梅花麥。咁咪咯，唔係怪俠一枝梅，又點會有梅花麥呢？我信啦，我信啦，我信啦。點解你又會去做媽姐咧？又喺度啊！唉，只怪我一時衝動，蝕底咗，俾嗰個死鬼賭神仲同佢生個野仔。野仔？咁佢家喺邊啊？咪就係嗰個莎莎咯。莎莎？係啊。咁點解你唔同你個仔相認呢？因為我應承過佢嘅死鬼老豆。其實
佢都為我好啫。如果俾個衰仔知道我係怪入一枝梅，實逼我去做啲作奸犯科嘅嘢，咪等衰收尾。唉，可憐天下父母心，你嘅遭遇真係惹人同情。既然你咁同情我，我點忍心拒絕你嘅幫忙？相公，你睇下你塊面啊，仲青過我啊，都唔知有冇吸埋其他暗病添㗎。唉，真係該會啦，要搞到去睇專科。我話於心何忍呢？不如你諗個第二方法把啦。邊度仲有辦法啫？佢一日到黑病埋喺間房度，點埋手啊？唔通懟條飲管入去吸咩？佢都係驚任天仇啲仇家嚟害佢嘅啫。等細妹姐揾到一枝梅翻嚟啊，你方佢唔會出嚟咩？到時乜嘢方法都得啦。點知等到幾時先得㗎？如果我扮怪俠一枝梅嘅話，你估條友仔會唔會開門啊？整翻個公仔面暖下肚先。邊個啊？係我許生，你開門啦！講笑，我話打死都唔開噶啦，傻嘅！你一日揾唔到個一枝梅，你一日唔使知我開門。一枝梅大俠嚟咗啊！唔信你開門睇下啦！真係？你就係怪俠一枝梅？好話啦，我就係鼎鼎大名嘅怪俠一枝梅，睇下個 logo 你就知啦。唔搞錯啊！咁嘅塑膠花，我上次見你嗰陣，你個頭冇插啲咁嘢嘅？一定有嘅，上次可能細咗少少，黑麻麻你唔覺嘅啫。咁衫我冇理由睇錯咯啩？我上次見你嗰陣，你着棉衲嘅噃。喂喂，大佬啊，嗰件棉衲係我晚裝嚟噶，我日頭見客通常我着呢套嘅。咁你着翻件晚裝先同我講啊！喂喂喂喂喂，唉，而家日光日白，着咩晚裝啫？你唔着翻件晚裝，我點知你真定假噶？戇居居！今次你仲唔死？哇！搞咩搞咩？咁大煙嘅！吸星大法，哇，好熱啊！唔係啊，暖爐都有人想，呢個乜世界啦家下，唉，仆街啦吓，實能凍死得啦吓，唉！三少，你做咩啊？曬太陽咯。哇！你似曬咗3、5、7日嗰隻喎。係咯。仲裝你唔到？做咩？吸星大法。喂，兄台啊，你隻手起晒泡噶喎，你咁大力揸落我度，你唔覺痛嘅咩啊？吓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喂，阿細妹姐，佢係咪傻噶？你就傻，只不過佢以為你係賭聖啫嘛。賭聖？吓？乜佢唔係賭聖咩？梗係唔係啦，佢係怪俠一枝梅啊！咩啊？哦，咁啊好啦。唉，因住你啲泡噶，有嘢同你商量，嚟，有偈傾啊，嚟。喂，搞邊劑啊？商量咩啊？嗱，唔鬼鼠嘅。陣間佢一開門呢，你至緊要同佢握手。不過你又唔使伸隻手出去。啊？點解？因為我伸咗隻手出去啊嘛。又邊改啊？怪俠一枝梅啊！我睇下你又教邊科得？咦？係邊個擺我張相喺度啊？你對住嘅唔係一張相，而係一個人。我就叫做怪俠一枝梅。我相信閣下一定係許文龍先生啊！幸會幸會。超，既然你咁死個痛楚啦，你忍受唔到，你點做怪俠一枝梅啊？你唔好誤會啊！方才一聲哎呀，
只不過係想氹你開心。咩啊？你所夾住嘅只不過係一隻假手嚟嘅，你唔信可以試下用煙頭焫下佢，係咪咧？你再唔信嘅，可以揾道門夾下佢嘅噃。超假手係點會魚嘅？如果唔做翻咁上下逼真，又點呃人啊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收翻埋隻假手先。都算你有啲料到，不過你夠唔夠班做我保鏢啊？睇落去至知。完全唔掂。許生，有咩事啊？我話明呢2日咁多時間你哋啊嘛，咁我見你哋都冇乜表示啦，咁啊執定晒啲嘢就擺定喺門口度，聽朝一收唔到錢咧，我就禮手呢幾日走得噶啦嘛，係嘛？我呢2日忙啲，唔記得咗啊！我聽日俾你啊！係咁啊最好啦乜話？牌都未教識我，卒就夠膽先問我攞錢咁沙膽？冇辦法啦，佢份人好現實噶，唔俾啲甜豆佢啊，佢會走噶。走得咁易？好易噶咋，出門口截架的士咁就走咗噶啦。咁諗個辦法啊嘛，死蠢！諗辦法，我哋而家有求於人啊！怪你當日唔夠勤力，老爺一心想栽培你，你就掛住出去玩，唔練熟本賭神秘笈。咁我哋而家唔使求佢啦嘛。我冇背咩？我係唔知最後嗰4個字啫嘛，一日都係嗰個死老爺，係都唔肯早啲講。好啦，死到臨頭想講啦，點知係談上頸喎，淨係識得起勢指住個心口，都唔知佢想點。你估最後尾嗰句會唔會同個心有關啊？係啦，啲咁深奧嘅嘢，我諗10幾年都諗唔到，你即刻諗到，同個心有關。哦，我明啦。賭神精，賭神醒，賭神傳人冇得定，心想事成。翻風嘅，咩未講咩？講晒啦嘛。賭神精，賭神醒，賭神傳人冇得定，心如鹿撞。相公咁撞落去唔係辦法噶，唔得，一定要搵啲錢塞住賭城先。賭神精，賭神醒，賭神傳人冇得定，心大心細。冇事。相公，呸！你整乜啊？冇，我諗住就嚟過年，我攞定啲錢封利是啊嘛。封利是？你放翻入去先。我唔知你窿嘢啊！你想攞錢俾個賭聖係嘛？你唔使知啊，話你聽啊。相公，你攬住咁多錢冇用噶噃。我中意攬住啲錢啊！你吹啊！我今日就攬住啲錢嚟飯，睇你點死！哎呀！今次真係燒雞加滷味啊！事到如今，我一定要出最後個方法。
啊，即係聽君一席話，勝讀10年書，有見地，有見地。如你係咪傻噶？成晚對住啲金魚講嘢都有嘅。你就傻，我同啲金魚研究緊咩沙種好藥啊！哎呀，乜你識同金魚講嘢嘅咩？我以前跟個動物語言學家學過嘅，同咩動物都溝通到嘅。我見啲金魚咁悶啊，同佢哋傾下偈，當係温故知新咯。真嘅？喂，不如你問下江金魚呢間屋裏邊邊個最靚啊？好啊。佢有冇話邊個啫？佢話細妹姐喎。行啦，先生，唔去啦，我真係唔去啦。明明講得好地地，點解唔去啫？哇，行啦，你講得好地地喎啫，我日執到筍嘢咋，500個嘢。而家係500喎。係500啊！你500萬幣咧，唉！我雖然有幾層樓收租啊，我消費唔起㗎，冇出嚟玩幾個月，嗰啲歡場指數高得咁緊要，唉，都係收心養性啦，唔好搞我啦！500萬好少咋，上工打場麻雀都係咁上下㗎咋。唉，你老公叻啫，我打現雞㗎咋。哇！而家嗰啲姑爺仔收入咁好，俾我仔知道，佢仲使讀書嘅。我見你咁有誠意啊，我手少你50啊，50啊！唉，你收咗我50萬，我哋俾唔起㗎。喂，唔係50萬啊，係50蚊啊！ 50蚊啊，更加冇得傾啊！ 50蚊啊！唔去啦，唔去啦！哎，行啦，嚟啊！喂，我拆地方放手啊你！啊，我幫埋房啊！細妹姐，有苦肉啦！如果為咗人蝦嘅話，如果老定唔喺呢度嘅嘢，我都成日唔去做雞啊！細妹姐，原諒我啦！細妹姐，你唔好誇獎我啦，我無非都係揸住個宗旨做人嘅啫。咁你嘅宗旨係乜嘢啊？我嘅宗旨係為哥死，為哥亡，為哥殺入雜差房。為咗上公，我乜嘢都可以肯做嘅。原來嗰個許生咁衰嘅，等我教訓下佢先得。幫死你個班先你，睇你又仲敢唔敢？睇你又仲敢唔敢逼良為娼？哼！咁先有翻啲專業保鏢嘅水準嘛？啊，孟姐，哇，做咩搞成咁啊？小意思啫。吓？啊，爆晒缸都仲話小意思？爆缸？爆拆啫。哦，早唞啊！爆拆爆到塊面打晒交叉噶啦，好心你啦！啊，有樣嘢啊問下你啊，之家都夜媽媽啦，你摸入我間房住搞咩啊？我咁啱經過，入去揾啲嘢啫。我又問聲你啦，我間房有啲咩啱你揾呢？有啊？乜嘢？揾翻我失落嘅童年，估唔到咁多年之後都俾我揾到，我實在太快樂啦！今晚啊，早唞啊！今晚要你死俾我睇，吸星大法！你仲計啦，我反吸星大法！咩事咁嘈啊？開做咩？哎呀，危險啊！咩事咧？咩事咧？黑掹掹嘅樓上。哎呀，大鑊！賭城人間蒸發咗。相公，
相公啊！各位觀眾，4條煙。哎呀，唔得嘅，可能我功力太勁，再試過。各位觀眾，4條煙。哎呀，唔得嘅。哎呀，問題出咗喺邊呢？明明吸咗賭聖噶噃，唔通個賭聖係流嘅？唉，而家賭聖又唔知去咗邊，咁點算喎？係咯，過2日就係呢個賭王大賽添㗎。相公啊，而家沙家靠晒你㗎啦，走光添。唔使驚。我已經諗到條絕世好橋，包保你嘅任天壽啊！呢隻一定輸得好慘，好慘，好慘，好慘！哇，相公真係好有型啊！係咯，真係有個老豆嘅風範啊！唉，少奶，你唔好喊啦，你喊我又喊噶啦。係咯，人都走咗啦，無謂咁傷心。我以為佢係一個頂天立地嘅男子漢，點知佢不負責任咁出聲走咗去，死啦！過2日就係賭王大賽啦，俾人知道佢唔出席啊，佢以後點喺呢個社會立足喎？知唔係喺呢個賭神字典裏邊，邊有退縮呢2個字㗎？你話啦。説話雖然係咁講啫，佢個仔本字典有嗰度弊啦。唔得，我唔可以俾呢件事發生㗎，我而家就去揾佢。阿細妹姐，咁萬一你揾佢唔到，咪點啊？我想你英勇嘅行為令我非常之欽佩，我向你敬禮。只不過咁喎，而家佢攞晒啲錢走，你揾咩嚟賭呢？賭王大賽唔可以篤手指㗎嘛。我都有啲私己錢嘅，我都有啊。之但我冇喎。一早預咗你冇啦。咪住先咋？你2個夾埋有幾多錢啊？我唱埋啲家子都有3萬幾蚊㗎。我邊埋份會咧，都有皮零幾嘅。係啊，真係我計稅咁多啊，抌拍都未夠啦。咁點啊？呢間屋有2個人，好有錢。今日我要同大家講嘅題目咧，就係親情。你話呢個世界上有咩偉大得過親情？當你有困難嘅時候，你朋友唔會幫你，呢個社會唔會幫你，公益金都唔會幫你，就算歡樂滿東華籌到咁多錢，都一樣唔會幫你。喺呢個時候，唯一喺你身邊嘅，你話係咩？就只有係親情。咁喺邊度先可以揾到啊？親情係唔使揾嘅，佢就存在喺每一個空間，喺呢間屋每一個角落。佢而家就散發住芬芳嘅香味，你試下聞聞。你聞唔聞到係幾咁濃郁啊？聞到。你可能覺得佢好唔實在，查實佢就存在喺你嘅身邊，佢只係等待緊你，輕輕咁呼喚，佢就會伸出佢溫暖嘅小手嚟到支援你。你話係幾咁 touching， 係嘛？咁如果真係聽唔到咧，佢哋冇理由聽唔到嘅，佢哋只係喺良心上就暫時受到蒙蔽嘅啫。查實喺心底裏邊，佢哋係好不安、好內疚嘅。我哋唔應該放棄佢哋，我哋應該集以人嘅力量，再次呼喚。只係爭少少啫，咁咁都唔幫拖咯。佢哋2個好似瞓着咗覺喎，真係瞓得冧嘅啫。同你講出嚟，少啦，嚇醒你啦！嚇醒你啦！知咩叫親情啊？咁都唔幫拖，刮醒你，刮醒你！太狂！瞓啦！夠膽太狂！太狂！夠啦夠啦，唔好再打啦！你哋啲親情寫晒
塊面度啦。係啊，你哋嘅呼喚我哋收到啦，你哋要幾多啊？知道親情可貴啊！紅男，鹿女，好傷，好傷啊！至尊賭王爭霸戰第二回合即將開始。喺上一回合，沙三少慘敗喺任天仇手下，唔知今次能唔能夠平反敗局呢？好啦，都係言歸正傳，我而家先介紹參賽者出場。首先係大熱門嘅賭霸傳人任天仇先生。點啊？做乜唔到啊？死啦死啦！點啫？玩搶半天，玩搶半天啊！哎呀，弊啦弊啦！少奶，少奶，喺度。跟住係大家都知咩事嘅賭神之子沙三少。沙三少，喂，點啊？喂，家陣邊個出場啫？嚇，賭聖又唔喺度，咁點啊？望住我做咩啊？沙三少第二次，沙三少第好靚！喂！我係中國賭聖許文龍先生。咩許文龍嘅？咁就夠笑嘛，唔知叫撈頭咩？你笑下啦。叫我笑唔出啫。得㗎啦，頂住檔啦。唔識玩啤牌嘅喎。唔怕嘅。我翻埋去先啦，啊！喂！我淨係同沙家嘅人賭嘅。你講咩啊？家下邊個話俾你聽我唔係沙家嘅人啊？唉，事到如今我都唔怕同你講，沙三少呢，只不過係野種嚟嘅啫，我只係的係。我憑咩信你？家你咩態度啊？係咪唔想玩啊？係咪驚輸啊？係咪驚我？唔好意思，我執翻佢。好，我就同你賭。啊？你又賭啊？你又話唔賭嘅？話咗唔好賭啊，唔好賭啦。可以開始未呢？開始啊！賭局正式開始，兩位請落拍。紅心煙話事，煙三往四，300萬。唔好意思，隻傾嚟咗我度。哈哈，我都有。哎呀，你同我都唔記得咗啊！一副牌係4隻傾啊嘛。傾一 pair 話事。啊，到我話事啊！頭先係煙三往四，家下就雙往，睇怕都係400萬啦啩。我跟。梅花女話事，見你有 pair 傾，就細細地500萬。大佢！可以大㗎，可以。咁一齊就大佢1500萬。好容易。我照跟。喺我度喎。乜你唔記得咗？一副牌裏邊有4隻煙咁。乜你都有隻煙啊？係喎，唔好意思，一副牌又樣樣都有4隻嘅。煙 pair 話事，送美煙咁難得，不如就3000萬。哇！你得對煙都話3500萬，我跟。哇！
我3條頸。咪住，你可以有絕張傾，我都可以有絕張煙。好啦，3條煙贏。我以為中國賭聖好巴閉，原來不外如是。認冇溝佢。許生你冇事啊嘛？冇，我緊張得滯，想鬆弛下啲肌肉啫嘛。繼續啊！又係煙，1000萬。幹！煙市傾撳住拎，我話2000萬。幹！冇啦。葵扇女話事3000萬。咁啊，我冇理由唔跟嘅啫。我八仔嚟噶，你7、9、5搭8，最多咪蛇仔，仲唔捨得走？你咪唔玩啦，唔玩我走噶啦。好，咁我殺你啦！咁你晒我都晒啊！我七一啤，同我開個牌。哎呀，我七下都有得贏。順便同我執埋啲錢。你而家明白勝者為王，敗者為寇嘅道理。任生，我唔會再俾呢個機會賭聖噶啦，你放心。上次俾咗啲甜頭嚟，今次冇咁容易啦。狂風暴雨，狂沙萬里，特大梅花標。拖鞋邊有咁多梅花標？我自己整唔切啦。拳怕少壯，棍怕老狼。一枝梅，你老啦！我呸！阿姐係老啊，不過勝在心境青春，唔俾啲活力你睇下都唔得嘅。我慘！救命啊！哎呀，真係想唔認老都唔得啦！呢啲咁嘅靚妹，以前兩下收皮啦。哎呀，而家搞到身水身汗，先至打謝佢。唉，真失敗。骷髏頭堡，
冇理由係賭聖。喂，係啊，我仲喺度啊！最危險嘅地方果然係最安全噶。佢急過我啊，幫我諗嘅嘢我唔到啊！咩啊？翻嚟食飯？好，我即刻翻嚟。好。哦，發達咯！翻屋企食飯。唉，冷得我騰震啊，震到入馬啊！翻屋企食飯就翻屋唉，企先生啊，先寫個發財錢啦，好心啦，啊，好心啦。真陰公。唉，都唔記得帶銀包，兼冇散紙添。喂，阿姨公，嗱，我家陣就翻屋企食飯，不如你跟埋我一齊翻去啦。三少，係三少，哇！喂，三少，喂，你邊啫？我唔會跟你翻屋企三少嘅，你原諒我啦，Lulu，我翻咗嚟啦，Lulu。我唔開啊，Lulu，我唔會原諒你噶啦。我知錯啦。你不負責任，你原諒我啦。啜一聲走咗去，唔理我。我知錯噶啦，Lulu。最艱難嘅日子我自己都捱過啦。你原諒我啦，你出嚟見下我啦。我唔會開門噶啦，你走啦，我唔會原諒你噶啦，你走啦， Lulu 啊，走啦。喂，咁點算啊？我有辦法。你有辦法，即係叫我諗辦法啫。Give me five。咁我諗辦法咯。好啦，我走先啦。三少奶，開門啦！死人冧樓啊！軍情緊急啊！三少奶，咩事啊？咩事啫？三少奶咩事啊出咗事啊！快啲走啦！我入去執幾件衫先啊！嚟唔切噶啦，唔好執啦！我冇帶錢噶。咩事？相公，喂，Lulu，莎莎你仲記唔記得嗰次？喺莫斯科，又係落緊雪，好凍，好凍。但係我而家個心好似好興，因為喺你個內心燃燒緊愛嘅火焰。相公。Lulu，哎呀，喂，唔夠發泡膠粒喎，咁點啊？唉，有冇啲白色一粒粒嘢頂住檔啊？咁都得噶？好啊，你哋放住先啦，等我攞。唉，快啲啦！喂，得乒乓波啫喎，得唔得噶？唉，求其白色嘢得啊！咩聲嚟㗎？可能啲雪太大。哦，喂，又冇啦，我又要揾啊！乒乓波，點解啲雪會彈地嘅？可能塊地硬。我哋而家逃咗喺呢個浪漫氣氛底下，唔好理咁多啦。你好衰嘅。班嘢點搞㗎？點解啲雪四方嘅？嚇？仲有燒鵝啊？喂，你哋搞乜㗎？阿少奶，你睇下阿三少佢肯搞咁多嘢啊，都係為咗博你一笑啫嘛，都算係咁啦，係嘛？雖然而家係2月，香港冇雪落，但係要搞到咁啊，都唔係嘢少噶。算你有誠意啦。你真肯原諒我？唔係，除非你肯應承我一件事啦。係咩啊？
你即管講。我嫁咗俾你咁耐，你一出好戲都未做過俾我睇，除非你肯完成老爺嘅遺願，同任天仇賭一鋪，咁我就應承你啦。吓，唔使啦啩？上次羅拔咪賭得好地地，仲贏咗好多錢翻嚟。阿細妹姐，落去睇睇啊嚇！揸住揸住。話雖如此啫，三少，但我始終係外人嚟噶嘛，點同你自己親自去贏任天仇咁好呢？係咯，如果你自己肯出賽嘅，贏輸都冇問題啊！咩啊？點會唔係問題啊？你話輸咗咪好冇面？你話我話你不負責任，家陣沙家上上下大大細細所有嘅人，包括我啊，呢個外人啊都唔支持你，大家想你面對呢個賭局啫嘛，都唔計較輸贏嘅。如果你連咁少嘅事都做唔到嘅話，你簡直太令人失望，你都唔係人嚟嘅你。唉，阿細妹姐，我睇啊。喂 ，Robert， 唉，羅拔呢一水咧就講得啱啦。好啦，既然大家都咁諗，我出賽啦。哎呀，好啦，唉，好啦。任生，子清失咗蹤，聽講聽日沙心少會出賽喎。咁咪最好啦，你哋翻出去。係。喂，阿細妹姐，咩沙三少換衫咁耐嘅？吹佢好噃。我諗三少佢怯場嘅啫。唔係啦，我都入去揾揾佢先啦。喂，男更衣室嚟嘅，使唔使我陪阿三少拉去啊？相公，相公，喂，揾到未啊？唔好咁知整啦，出場啦！佢又搞走佬啊？冇理由噶，佢應該痛改前非，冇理由再走佬噶。請注意，比賽仲有3分鐘就開始啦！參賽者請即入場準備。而家形勢緊急啊！你幫我哋沙家祠唔爭再幫埋呢一次啊！阿嫂，你唔好咁見外，沙家是我家，橫掂上次啲人都開行，行啦。好。多謝多謝，任生，唔好意思，我嚟遲咗吓。呢個老友點解佢冇嚟啊？佢係我護身符，我點會唔帶佢嚟啊？你都算有義氣喎。阿廢話少講，可以開始啦，做翻早收啦，係嘛？今日嘅比賽，任何一方能夠啲簡單嘢唔使講啦，次次一樣啦，嚟開始啊！許生，你今日好有信心。賭錢嘅嘢，大家講運氣嘅啫。林生，你就住我喎，比賽正式開始。洪心傾話事，1000萬。睇牌面都知去唔過啦，係嘛？唔玩啦，派個地鋪，你攞去。唔通你睇到我底牌？你真係啊！你咁諗啊，啲傻氣。不過賭錢嘅嘢咧，就小心啲好啊！你哋全部同我擰住面。繼續派牌。
哇！呢牌殘到幾乎睇唔到添。呢波點睇咧？洪心煙話事1000萬。哇！牌都未睇就話1000萬，楊生你都幾有信心啊！女一 pair 話事，唉呀，我諗住唔去噶啦，我又中 pair 喎，咁啊粗粗地都要2000萬啦。我跟。洪心三話事，估唔到個牌細細都有得話事，就3000萬。咁啊，唔跟都跟到咁多隻啦嚇，好頭好尾都要跟埋佢噶，係嘛？3000萬啊，跟！同花順面話事，嘥你啦！你仲要考慮？阿任生，你連底牌都未睇就晒啦。雖然呢啲係籌碼，但係都係錢嚟噶嘛，好似牙煙一啲喎。我咧話唔定識隔空換牌喎。你睇清楚啊，睇清楚啲，唔好後悔啊！我真係晒噶啦。既然你咁堅決，你話晒冷咪晒冷咯，誒晒冷啦，晒冷啦！你一 pair 煙啊，點會贏得到我咧？我啊揸住4條女啊！唔通4條搭呢部同花順咩？同花順勝。估唔到沙家就咁就玩完。吓，玩完啦，可以翻屋企瞓啦。你以為我唔知你同隻鸚鵡打龍通？你記住，畜生始終係畜生，佢唔識得分底牌同面牌。我頭先俾呢隻煙屎佢睇，你而家輸得心服口服啊！你黐線嘅！嗰隻鸚鵡雖然做錯咗事，都冇理由打佢啫。你約咗㗎你，我唔同你賭啦。我約過佢，我去防止約咗會告佢。喂，Robert 搞咩啊？去啦，快啲及啦！何君，仲唔宣佈邊個冠軍？對唔住啊，任生，佢仲剩翻一個籌碼，所以仲未算輸。咁好，我就等佢1分鐘。佢再唔出嚟嘅話，當佢自動棄權。Robert 求下你啊，你出嚟啦！我對你哋唔住，我對唔住成個沙家。你唔好怪責自己啦，而家係出力嘅時候啊！你一定要戰勝任天仇噶！你哋唔好再逼我啦，你哋令我諗下睇下有冇其他辦法。係啊。你問洪先生，你仲有30秒時間，如果你過時唔出嚟，你就會被取消資格。取消資格啦，幫埋我哋最後一次啦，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得咧！10、9、8、7。快啲啦，開門啦！除咗你之外，冇人可以幫到我哋噶啦！出嚟啦，唔該你啦，出嚟啦，快啲啦！仲有我，把聲唔熟嘅。我哋係咪發緊夢啊？
佢都會出場嘅。莎莎，你好型啊！相公，你真係一出場啊！我諗清楚，我冇晒所有嘅嘢都得，就係唔可以冇咗你。翻埋去睇嘢。沙三少，你終於都出現，但係我唔明你點用一個籌碼同我賭，所以我籌晒期先嚟嘅。你敢唔敢同我賭啊？你驚啊？冇問題，你肯賭就得啦。同我點點數，點點佢？誒，唔好點少喎。沙先生加碼9700蚊，你得109700，落炮都未夠。佢梗係輸晒啲錢啦。咁咧，用沙家嘅人做賭注，如果你贏咗嘅話，啲錢係你嘅；但係如果你輸咗嘅話，佢哋就要跟我一世。至於賭神傳人，就從此消失。阿哥，千祈唔好預我哋啊！而家到你驚啊！你係要玩咁大係嘛？唔怕啫，我哋對3少爺有信心。我哋支持你啊！好，拍牌。兩位請落拍。沙生未夠數喎。哦，喂，有乜法啊？我係得咁多啫喎。等我犧牲啦！話真係算死性。唉，唔好，你仲細啊，阿哥等我嚟啦。咁生性，我一定要支持嘅。排牌。洪心煙話事，1000萬。跟。等我嚟。細妹姐，等我嚟啊！喂，拍牌。煙一啤話事，3000萬。我去。我跟啦，等我嚟啦！葵扇即話事，pass。冇咁着數，4000萬。相公，等我嚟。花筍面話事，pass。同花筍都唔敢話事，好，咁我話事，5000萬。家有錢好巴閉，仲有我跟。咪住，你同我坐低，你唔係沙家嘅人。如果你冇得跟嘅，就算你贏咗，都攞唔到我啲籌碼，真係可憐。
咁我就俾佢當5000萬得唔得啊？唔得噶嘛，我知。阿嫂，啲老爺咪留得條鏈嘅嚇。係啊，我仲有家傳之寶，相公俾埋你。乜連家傳之寶都可以攞出嚟嘅？仲諗咁多做咩啫？你究竟跟唔跟啊？我跟。請兩位開牌。進啦！又係呢招。心思重重，心有不甘，心寒葉企，心中不凡，心正燒我。哎呀，夢中都出埋。多事情，我的天！哎呀，多事情，哎呀，13要佢食埋啦！咁就得啦啩？似乎你功力仲未夠，捽到甩晒色啊！甩色？打麻雀你死9年啦！閃卡，恭喜發財！賭神直，賭神仙，賭神傳人黃德英，恭喜發財！唔使嘥心機。隻葵扇煙喺我度，花水唔一定要煙嘅，葵扇狗都攞你命啊！捉到啦！今日嘅至尊賭王爭霸戰係由沙三少勝出。成約啊！下次你攞4條就記得撚隻葵扇狗咯喎！哎呀！相公，Lulu，多謝你支持我。你係我相公。三少，恭喜晒啊！媽，喂，你做咩？媽，唔係，你唔使呃我啦。我係你奶媽咋？佢乜都講晒我聽㗎。